大家好啊！繼續我哋嘅 Daily Challenge，今日係 NMP Set Rainbow World。咁第一 round 見到有個係咪黑白 chevron？ 呢個應該黑白 chevron 嚟。咁係啦，呢個電線桿有個黃色貼紙，都非常符合英國嘅環境啦。咁應該就英國嚟嘅。至於英國嘅邊度呢？就非常難估啊！非常大霧，有少少山，但係唔係特別大啲山丘仔咁，可能咁 Manchester 附近嘅地方，再北少少。OK，下一 round 咁有羅馬尼亞嘅闊虛線啦，仲有個羅馬尼亞鋪，但呢個山極度之乾，唔知點解。咁咧，我哋諗一諗邊度有個咁嘅山，好乾喎！呢個山超級乾。定係Bulgaria 嚟？如果咁乾，但係個屋頂唔係 Bulgaria，個屋頂係 Romania 嚟嘅。咁就我唔知點解佢可以咁乾，佢真係超級乾呢啲峽谷咁樣。OK，呢度有個山，我 expect 呢邊會好平，所以冇撳到呢邊。但係如果非常乾嘅話，呢邊係最合理嘅。咁下一 round 呢 round 就 low cam 啦。咁個環境都似日本，有啲大棵啲嘅生菜，睇落比較北啲樹，我覺得比較北啦。咁 west 有山，唔知 east 係咩嘅樣嘅。咁我覺得呢度會最合理。可能係再北啲都話唔定嘅，但係我而家唯一諗到係呢個位，感覺其他位啲山唔係好似。OK， 係岩手嘅 Valley。OK， 的確係東北，但係再北少少。跟住嚟翻嚟歐洲，咁冇乜提示，只可以靠樹同埋 vibe 去估啦。呢 round 咁啲樹矮啲咧，我就偏向東歐少少嘅。咁可能 Serbia 都有啲乾啲嘅山，但係呢就唔可以確定啦。架車見唔到，因為車頭嚟。咁 Bulgaria 我覺得係比較合理嘅一個，的確係 Bulgaria。最後啦，呢個 Lithuania 係咪 Lithuania？ 應該唔係 Lithuania， 係 Estonia 嘅波蘭嚟嘅。跟住有呢個短虛線都係 Estonia 嘅特徵。咁但係 Sweden 應該係 Estonia 嚟嘅。雖然有啲呢個紅色屋，但係個樣應該都係比較 Estonia。我覺得唔係好似俄羅斯咁，我就撳左邊少少呢啲位附近，正撳中間，其實係會最近嘅。OK， 23K 還好，係羅馬尼亞呢個係可以估得好少少嘅，有4個位都係歐洲。今日我哋去香港，今日係 No Move 嘅 Rural Hong Kong 啊，就會全部都係一啲比較偏僻嘅位。但係呢度我哋見到南邊其實係一個平少少嘅位嘅，跟住後邊有兩座山。我見到呢棟嘢，呢棟嘢喺 West 同 Northwest 之間。呢棟嘢就係平安國際金融中心嚟嘅。咁我哋可以對一對翻，如果 West 嘅話咧，West 同 Northwest 之間可能呢個位會比較符合。如果見到棟嘢嘅話，或者係呢度，但係似唔似咧？呢座山 South 有2座山，應該就係呢座同呢座嚟。咁我覺得我哋似係呢一邊多少少，呢一啲位係啊。OK， 係呢邊嚟嘅，原來咁都係有個對個距離有少少誤判。嗰日有啲大霧，應該導致你能見度唔係好好，令我以為呢棟嘢好遠。OK，
下一 round 咁喺個山路上面，呢個山唔係幾認到，但係呢個係港島定係呢個有冇可能係大嶼山嗰啲奇怪嘅路咧？呢條好特別嘅路嚟，應該係好 recognizable。呢條或者呢啲啦，我覺得中間呢條或者咁，我覺得有可能係離島嘅，就唔係好確定，但係港島都有少少可能。不過我覺得係啦，港島應該冇咁高一座山。咁我覺得呢個大嶼山係最似，呢棟可能呢棟係比較似樣，我覺得。咁呢個位可能比較合理。OK，的確係另一條路。我哋其實可以對一對個角度，不過是但 get 到條路就幾好。呢個應該寫住淺水灣咩一咩唔知乜嘢。咁九字頭呢對西貢都好常見，九字頭嘅巴士。淺水灣，清水灣嘅應該清水係清水灣，唔知乜嘢。咁揾唔揾得到條路咧？揾一揾先，我唔知佢寫住清水灣乜嘢一乜嘢咩第一期之類咁樣。但係又唔係好似上面應該就脫離咗清水灣嘅範圍啦。咁可能呢個轉彎位都啱啱地咁，係我覺得呢個位係比較合理嘅。但係其實都唔係好對到，咁就再南少少。OK， 呢一個位係清水灣嚟嘅，跟住呢度咧。哇！呢個真係超級偏，不過我哋有呢嚿呢個邊境上面有個係咪呢個山咧？定係呢個山？呢個應該唔同山咧，定係唔同山上面呢個應該呢個嘅深圳微波通訊局呢嚿嘢應該就係嗰嚿嘢。咁我哋對一對啦，佢喺 North East 差唔多整 North East 咁。拉翻條線過嚟 North East 咁就係可能咁樣望緊。有冇啲路咧？呢度有幾條路咁啦，但係其實好難揾呢條路。咁 North East 係啊，基本上都係咁噶啦，大概咁呢度。OK， 最後一 round。有個電線桿全部都係數字，咁全部都係數字嘅話，淨係會喺港島度揾到嘅啫。咁見到西邊有水，咁大概都係呢一頭噶啦。呢棟係咪唔知呢啲係咪大學嗰啲 hall 嚟嘅？定係唔係好確定？西邊有水唔一定係呢撇水，可能呢撇水，但呢度應該冇高樓，咁就係啦。我覺得似呢邊多少少。咁睇下對唔對得到呢條路，我係覺得會比較似嘅，但係又唔係特別似嘅，有啲怪怪地咁。係咯，我覺得呢個位最合理嘅，可能北少少咁都話唔定。哦，的確係呢個位，我估唔到呢個位有高樓。呢啲係矮嘅獨立屋嚟嘅。咁今日我哋都玩得唔錯嘅，我覺得。聽日見。早晨，第二日啦。咁我哋睇翻尋日嘅結果，我哋第四第一 round 大家都估到英國啦，咁係咯，就冇人估到咁北嘅，都係比較難估啊。Round 2，哇，黐線，超勁，應該係應該揾到呢座山可能。Round 3，日本都大家都估到東北係比較似樣嘅，我覺得比較北邊啦。Round 4係 Bulgaria， 4個人估到，唔係太多人 get 到係 Bulgaria，都係比較難嘅呢個 Bulgaria。
最後 Estonia 係啦，咁大家都 get 到。跟住香港難得有前3名啊！香港哇 5K 咗，超勁！第一 round 應該係有個牌指住上水好似，跟住佢就揾到呢個地方。Round 2係呢條路3個人 get 到，又有人 5K 咗。Round 3咁係，我覺得呢條路係比較易揾嘅，即係一睇就只係西貢，但係問題就係咯，揾唔揾到呢一個位。咁都好多人估啱咗條路，但係係有人 get 到個位嘅。Round 4係呢個係咩嚟嘅咧？哦，呢個係嗰個梧桐山，咁就係對一對角度咁揾一揾都應該揾到。Round 5最後係啦，講到跟住係呢個位就最合理。咁聽日見。